難容，冇可能去接受到嘅。如果我哋警察都俾人咁樣攻擊法，如果法庭唔重判，我哋香港會係乜嘢樣？喺佔中期間，我哋嚟過呢度好多次，要求法庭重判啲暴徒，但係佢哋做咗啲乜嘢呢？令到啲暴徒越嚟越大膽，越嚟越無法無天。今日我哋嚟到係因為咧，今朝早聽到新聞，就係話全部嘅暴徒，我哋90幾位警察俾人用磚頭掟到嗰個教都甩埋，竟然係全部保釋嘅。呢樣嘢我哋非常之憤怒，所以今日嚟到，我要話俾律政司同埋首席法官聽，我哋係非常之憤怒。你咁樣嘅話，即係坐大啲暴徒。好啦，而家啲暴徒係來自熱血本土，佢個始創人係黃毓民，佢設立12至17歲嘅去招兵買馬，咁呢樣嘢係咪容許嘅？第二，係咪可以容許個個蒙晒面就可以無法無天？係咪聯群結黨去周圍去撩事鬥非？咁律政司究竟理唔理嘅呢樣嘢？咁法庭嗰方面點解會全部可以保釋嘅？呢有目共睹嘅嘢，90幾個警察受傷，你竟然全部俾佢保釋！我哋今日嚟到好憤怒，我哋譴責啲法官草菅講明，輕判暴徒，同埋你講。我哋喺9月特登因為佔中期間啲法官去輕判，我哋特登走去法庭去聽審，有啲假結婚嘅，承認咗假結婚，你都走去拘留佢哋，拘留咗佢哋去候審。點解呢啲大家有目共睹咁暴力嘅事，同埋去傷害我哋執法人員嘅，點解可以全部保釋？究竟係點判嘅？而家呢個社會，我哋香港人係個命運全部喺法官手上。我哋今日嚟到好憤怒，你法官想將香港變成點嘅樣呢？你中意你放晒啲暴徒，而家我哋有眼睇啦，嗰啲暴徒越嚟越年輕，你唔去把關，我哋啲細路仔俾人誤導咗，入邊有冇啲政棍嘅細路啊？咁我哋啲細路仔點啊？係誤導晒我哋啲細路仔，而家嗰啲政棍又話用免費法律去幫佢哋，簡直係朋比為奸，再加埋法官輕判，你哋究竟想將我哋香港係變成乜嘢樣？再係咁嘅話，係咪因為司法嗰個獨立係咪被濫用咗呢？我哋今日嚟真係好憤怒。我哋警察竟然俾人咁樣打法，法官竟然仲係咁輕判，究竟香港仲有冇法律？仲有冇司法部？我希望大家真係，我今日咧就希望我再俾翻封信佢，俾翻封信俾律政司同埋法官、首席法官，我哋好希望佢哋把守翻、愛護翻我哋香港，守護翻我哋香港，唔可以輕判。你會令到我哋香港會淪陷。而家由街、由學校，甚至乎大膽到警察總部招募警察，都俾啲暴徒走去踩一腳嘅，簡直係目無法紀。除咗法庭係冇人夠膽踩，點解法庭冇人夠膽踩啊？因為掌控咗嗰個分殺權啊嘛。點解你唔保護我哋香港？所以今日咧，我哋嚟過無數次，今日我哋真係好憤怒，走嚟譴責法官輕判啲暴徒，去草菅我哋講明。多謝各位，有冇人想講嘢？強烈譴責法官，強烈譴責法官，輕判暴徒，輕判暴徒，草菅講明，草菅講明，強烈譴責法官，強烈譴責法官，輕判暴徒，輕判暴徒，草菅講明，草菅講明，強烈譴責法官，強烈譴責法官，草菅講明，草菅講明，輕判暴徒，輕判暴徒。多謝各位。
有邊位啊？係你有冇卡片？係啊。哦好。啊，我哋好希望律政司係喎，我哋未寫地。好啊。寫翻個 email 俾佢覆我哋啊！我哋上次寫過㗎啦。望一望呢邊。好，呢邊啦，唔該。Thank you。你可唔可以俾翻卡片我哋啊？謝謝啊。OK 啊 ？OK 係嘛？得啦係嘛？哦，好。請問首席法官嘅代表有冇喺度啊？應該有專人帶你去交，係啦，專人帶你去我去交。咁就你哋兩個去啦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唔該晒你嚇。